個單位係好稀缺嘅，即係合正東莞大部分都係65平或者67平嗰啲嚇，大套間嚟嘅。咁呢個單位有額外嘅一個加碼嘅一個大靚亮點啦。佢額外咧係有一個7字形嘅 L 型嘅陽台，非常之正。呢間房唔單正，好多朋友睇到係65平嗰啲係一個廁所，呢個可以做到2個廁所度嚇，大嘅一個淋浴間嚇。咁呢度可以作為一個浴缸房嚇，同埋一個洗手台、坐廁。咁呢度咧有淋浴間，回旋空間都 OK 嘅，都好大，好舒服。呢度嘅位置唔錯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喜家主持人 Lily。今日 Lily 到咗我哋十里銀灘嘅隔離呢度咧，係屬於合正東寶灣啦嚇，就係維港灣隔離嘅。咁我哋平時咧好多朋友就係都會經常食咗飯啦，或者落咗班啦，就會睇我哋 YouTube 頻道嘅。咁我哋喜家咧係專門揾啲靚單位俾到香港朋友啦嚇。阿 Lily 今日咧揾咗套非常之正嘅嚇。呢個單位係好稀缺嘅，即係合正東莞大部分都係65平或者67平嗰啲嚇，大套間嚟嘅。咁呢個單位有額外嘅一個加碼嘅一個大靚亮點啦。佢額外咧係有一個7字形嘅 L 型嘅陽台，非常之正。兩邊陽台雙露台，一邊望東邊海景，望我哋嘅融創海灣半島啦。咁西面南面呢邊就望到我哋嘅跨海大橋啦，同埋私人沙灘。呢個單位真係非常之正。業主咧係做咗個封裝嘅，額外咧花咗3-4萬蚊做個落地封裝。後期咧你唔需要自己額外封嘅啦吓。而且呢個單位係一個大套間，有一個廁所可以浸浴缸嘅，非常之正吓。咁相信睇到呢個單位嘅朋友咧，都會即時加 Lily 嘅微信啦吓，上邊有我哋微信同埋香港大陸電話都可以取得聯繫嘅。呢個單位業主係非常之有誠意出售噶啦吓，唔係嗰啲有套單位要30幾萬吓，7字形嘅。咁呢個單位佢相當於係低於市場價20%，佢同佢其他嘅嗰啲單位65平都係一模一樣價錢，性價比非常之高吓。OK， 咁我哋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位於我哋花園啦，合正東灣內園花園嘅。呢度可以即係我哋入嚟可以泊車嘅。咁過去嗰個方向就係維港灣噶，呢度咧就係沙灘吓。咁最呢邊咧就係我哋等陣會帶大家睇下呢個單位。呢個單位係屬於77座吓，係比較新嘅一座吓。我哋咧數字越大咧，佢樓就越新。73、75、77、78。79吓，咁102座呢最大塊呢座啦，102座係最新嘅，但係咧佢積咧基部分都係細積多啲，大積咧都係110方嘅。咁如果你啱啱好想20幾萬買個特別嘅單位，有7字形露台嘅，唔好錯過呢個靚單位吓。咁我哋呢個單位佢哋係75平方，會比我哋之前睇嗰單位會更加大啲吓，即係佢嘅實用率更加高嘅。OK， 唔囉嗦，跟住呢個鏡頭去望一望呢個首期只需要5萬蚊可以退款可以按揭嘅，一口價25萬，上去睇睇。回頭看這一生，人如飛蟲多茫茫，恨的苦的須承受。我隨緣塵邂逅，笑笑喊喊想起盡荒謬，進進退退如何能永久？難難綿綿都必須承受。L 型雙露台喎，哇，非常之正。嗱，試一試俾鏡頭落地飄窗望海景吓，東面呢邊都可以望到成個融創海灣半島海景山景啦吓，呢個 view 非常之正啊！相信咧之前呢啲影過嘅單位都係 L 型陽台嘅吓，價錢都差唔多，但係咧冇呢個落地窗喎，而且呢個單位係75平方嘅大單位吓，雙騎樓啦。嗱，再次俾大家睇下呢邊南邊嘅景觀，可以望到咩咧？可以望到跨海大橋、別墅區啊，成個天空啊，非常之正嘅。咁唯一缺點就係
左手邊呢座樓啦嚇，比較近少少嚇。咁但係咧，呢個雙露台都可以包埋佢嘅一個橋段啦嚇。L 型嘅呢度嘅陽台咧就冇之前我啲影嗰個比較長啲，呢個係短啲嘅。但係呢個落地窗，呢個窗啊，起碼都要5萬蚊嚇。即係你計佢平啲啊，都要5萬蚊，5、6萬嘅一個呢個雙層隔音玻璃嚇，唔驚打颱風嚇，質素非常之正啊！呢個用嘅材料係非常之好嘅。我覺得呢個東邊嘅景觀啦，佢比南邊嘅更加開揚舒服嘅嚇。望啲海景係藍色嘅，天空都藍色，今日嚇就唔錯呢個景觀嚇。住喺呢度咧，好寧靜，好舒服。如果你喺香港咧瞓覺嘅時候，真係經常會失眠啊，瞓唔着嘅，哇！喺呢個環境真係好舒服，吹住海風啊，飲杯咖啡。其實呢個地方咧 ，L 型陽台咧，我哋點會設計咧？其實呢度爭一部冷氣嚇，如果驚熱嘅話，真係爭部冷氣。咁如果你唔驚嘅話嚇，即係唔驚話會太熱啊！呢個窗打開嚟，哇！成個窗全部打開嚟。好對流啊，好舒服。喺呢度呢個地方咧，業主佢係做咗個晾衣架，我覺得好嘥啊！呢間房完全做一個茶室，即係設計個茶室真係非常之正啊！咁呢個牆面係有啲深灰色嘅，我哋有啲淺黃或者白色都好好睇，重新油入去嚇，做一個靚嘅茶室真係非常之正啊！呢個位置，因為佢足夠大嚇，足夠闊呢度嚇，都有一個2米左右嚇，3塊磚啊嘛，2米，啱好2米1、2咁嚇。咁呢度做個茶室，望個海景，吹下海風，或者我哋呢度啱好放個搖椅喺呢度瞓住嚇，或者放個按摩椅嚇，哇！呢度真係正嚇，因為好多朋友都中意大騎樓啊嘛，但係咧真係好少嘅。只得成個10里銀針，只得合戰東武灣先有嚇，即係我哋單望呢個露台都非常之舒服嚇，房裏邊都唔使睇啦嚇。哇！呢度都係可以做一個細啲嘅小茶室、小書房，兩邊都 OK 嚇。呢度坐下，嗰度坐下，呢邊就望別墅區嚇，都唔錯嘅嚇。OK， 呢間房更加正，好多朋友睇到係65平嗰啲係一個廁所，呢個可以做到2個廁所嘅喎嚇。都係 OK 嘅，我哋要嚟睇睇。嗱，呢度咧，佢係一個大嘅一個淋浴間嚇。咁呢度可以作為一個浴缸房嚇，同埋一個洗手台、坐廁。咁呢度咧，嗱有淋浴間，完全空間都 OK 嘅，都好大，好舒服。呢度嘅位置唔錯。咁我行出嚟睇睇嚇。呢個大套間75平方，更加開揚同埋舒服。咁我哋都要做一個放一個梳化位置，2張床都冇問題。其實呢啲家私全部都可以抌出去，全部都可以唔要嘅啦。嚇，有個冷氣嚇，冷氣都有啦，都唔使嘅啦嚇。牆面係唔需要重新油過嘅。我哋出去睇下出門口呢度，佢入門首先佢係一個廚房位，開放式廚房。咁因為呢座係77座。係最比我新一座嚇，比75、73仲新啲嚇。牆面全部都係啲貝殼貼磚嘅，抽油煙機嚇，呢個主食台。咁過嚟呢邊咧，佢呢度咧可以做一個鞋櫃，做到頂嘅設計。即係我哋可以重新同人民開始介紹下，簡單介紹下。人民首先得落標準大門，呢個可以換咗佢嚇。呢邊咧廚房開放式，呢邊做個鞋櫃。入嚟首先係一個大套間。非常之正，有個可以浸浴缸嘅廁所，有冷氣，梳化呢啲茶几可以全部唔要嚇，抌咗佢嚇。咁呢個單位就係最正嘅嚇，就係呢個7字形嘅 L 型嘅一個露台。哇！呢個景觀兩邊都可以作為一個茶室做書房，都係 OK 嘅。好，咁呢個單位咧，業主嘅實收價錢係25萬總價一口價嚇。咁因為呢個單位咧真係比較稀缺嘅，一層單位先得一套嚇，所以非常之稀缺。而且咧唔係個個單位業主做咗封窗，呢個單位業主係做咗封窗嘅，所以咧哇，性價比係非常之高，好吸引人嘅。
當天我默默接受，幾多辛酸也未放手，故意挑剔，今天我不在乎，只跟心中意願去走，不相信未作犧牲竟先可擁有，只相信是靠雙手找到我欲求，每一串汗水換每一個成就，從來得失我